我係我家私佬 Casper 咁我哋咧今次嚟到呢個嘅呢個邊度啊？呢個係元朗市中心一個嘅唐樓啦，新式洋樓啦。咁呢度嘅單位咧係一個聯通式嘅單位嚟嘅，2號同3號擺埋一齊。咁好啦，呢個咁特色嘅地方咧，舊底呢個位置咧係用咗一個本來廚房嚟嘅，而家變成一間房啊。咁好明顯啦，呢間房可以做啲咩咧？呢度既然係2號、3號打通，價錢咧就聽講話520萬左右。咁即係話呢個位置咧可以去一個做個52豪宅嘅。咁呢度既然可以咁大啦，可以做翻個雙層床，整2個功能得。碌架床整完啦，呢度就可以整啲儲物櫃添。咁我變咗咧一啲大啲用途都用到啦。好啦，我哋幻想下咯，呢個位置又整到鞋櫃啦，其實都嘥咗嘅。上面呢個咧我哋索成封咗佢啦，擺個靚畫，整呢幾盞射燈，咁我哋可以做一個翻轉頭呢邊可以做翻個酒吧櫃咁喎。咁啊，呢做咗酒吧櫃之後，望下窗望下風景咧，其實係非常之靚嘅。咁你可以拎到呢個放翻個梳化喺度啦，咁然後咧整翻茶几喺度啦。呢度你可以整翻個大嘅電視機櫃。咁側邊又唔想嘥嘅時候咧，呢個湯湯櫃呢邊咧，就可以做翻個一啲嘅收納嘅地位喎。好，我哋行翻呢邊啦，我哋見到個櫥櫃先。櫥櫃又比較搞教少少。我哋做家私嚟講咧，見到咁嘅情況咧，就去水喉呢度就係咁樣駁過嚟咧，都基本上可能走喉方面咧就有啲問題啦。咁可能上手或者慳皮啦，唔知咩原因。咁大致上咧，其實呢個櫃都用唔到啦。不過呢個咧係一個我先，整咗石屎等，然後咧整個框咧就單住佢攞嚟做櫃。咁基本上咧，你呢一個嘅櫃掉咗之後咧，可以直接做櫥櫃落嚟得啦，就唔需要再搞呢個嘅石屎等呢個位置嘅。仲得下腰櫃換啦，呢個款式太舊啦。咁嚟到呢度咯，呢個咁特色嘅地方，咁梗係其中一個地方緊要嘅地方就係廁所啦。咁廁所呢度咧就整一個呢個咁舊式嘅廁所櫃啦。咁基本上都係要搞過晒㗎啦。咁呢啲咧，因為都比較細件啲，價錢亦都唔會太貴啦。兩隻都要啦，加啲花換啦，因為都要翻新黃咗㗎啦。咁見到熱水爐咧都算新淨。好啦，咁既然買得呢個偽豪宅咧，我哋一望下。咁呢個位置咧，你覺得做細房唔中意做書房又得。咁書房咧嚟講就可以用翻呢邊採光，呢邊採光。咁書台咧就呢個位置啦，咁呢一排嘅都係做翻啲儲物櫃啦。咁可以比較多啲嘅儲物空間之餘，有採光比較出色嘅呢個地方。而呢邊咧亦都可以做翻一啲嘅電競台又好乜都好，咁基本上咧 U 字都可以用到㗎啦。咁嗰樣細房嚟講啦，咁佢嘅條件都唔差嘅。做細房嘅話咧，咁變咗可以俾小朋友瞓咧，咁可以做翻個床頭衣櫃啦。咁呢張床高過嚟啦，然後做到一個大嘅地方，咁佢溫書咧都非常之唔錯嘅。然後咧跟住落到嚟呢度啦，你見到咧呢個位置咧，其實係一個細單位嘅客廳。咁細單位客廳點用咧？唔難嘅，而家都住其實等於住咗做主人房，因為佢有套子喺度嘅。咁佢做主人房，發達啦，好呢度位置可以做一張5尺甚至6尺嘅一個嘅大嘅床。然後咧呢邊嘅位置咧，亦都可以封咗個窗口位，然後仲有一個非常之大嘅衣櫃添。咁呢度嘅其實可設計空間咧都非常之大嘅。咁睇下大家去點樣上去幻想或者或者利用佢啦。好啦，我哋望一望套廁啦，其實幾多基本設施啦，都冇乜特別嘢可以搞啦，可能純粹翻新下就 OK 啦。呢個就係一個特色嘅偽豪宅單位嘅做法。好啦，咁我今次講嘅係咁多，唔該晒。